研究發現，每日冥想30分鐘，並且持續2個禮拜，呢個舉動就可以改造大腦，就好似鍛鍊肌肉咁樣，讓人嘅思想變得樂觀，具有彈性。俗語話：人比人比死人，即使自己亦都不如人嘅地方，但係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。用積極嘅態度看待本身已經擁有嘅一切。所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認清個人嘅優勢，隨時提醒自己嘅好，藉以建立一個生活嘅優越感，進而增強自我價值嘅認同。每日可以用一啲時間記低值得慶幸或者感恩嘅事情，或者羅列正面嘅經歷，有助調整自身對生活嘅睇法啦，激發樂觀嘅情緒出現。最後，有病最好梗係睇醫生啦。